早晨，各位弟兄姊妹朋友，歡迎大家今日參加主日崇拜。喺未開始之先，都有一個溫馨提示，希望你哋睇一睇個手機。請你哋將個手機去校到靜音，或者係將個手機閂咗，以免影響崇拜。請大家一同起立，預備心靈進入敬拜。請低頭同心祈禱。親愛的天父上帝，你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萬膝都要向你跪拜，萬口要向你歌頌。感謝讚美主，今日你召聚我哋可以一同去敬拜，無論喺教會裏面或者喺網上去敬拜嘅，我哋都係以心靈誠實去敬拜。求主你喺天上悅納，求聖靈潔淨我哋每一個，聖靈充滿我哋嘅內心，讓真理嘅靈充滿我哋，好讓屬你嘅兒女喺真道上成長，幫助阿 John 弟兄今日喺正道分享，好讓聽嘅講嘅都同得造就。我哋以上同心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今日嘅宣召經文係喺詩篇103篇1到2節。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凡在我裏面的也要稱頌他的聖名。我的心啊，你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請坐，請敬拜小組。都願意我哋以一首詩歌去帶我哋進入敬拜，一首讚美的詩歌。讓那讚美的聲音在這空間響遍，讓那敬拜的心聲永不休止，讓我心中所有意念此刻都交主的手裏，心中只想獻奉我深深敬拜。讓那讚美的聲音在這空間響遍，讓那敬拜的心聲永不休止，讓我心中所有意念此刻都交主的手裏，心中只想獻奉我深深敬拜。人活着原是要歌頌讚揚，創造我的主，你是配得榮耀。人活着原是要將榮耀歸你，一首讚美的詩歌，願帶我到寶座前敬拜。多謝詩歌去提醒我哋，原來人活着係有一個特別嘅意義。原來我哋一切被造嘅都係需要去歌頌、去頌揚、去讚美嗰位嘅創造主。我哋存在本身係需要反映造物主嘅榮美。喺創世記裏邊講，神看着一切所做嘅都甚美好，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嗰位神本身就係一個美好嘅神。而我哋用歌聲繼續去讚美呢位神。讓那讚美的聲音在這空間響遍，讓那敬拜的心聲永不休止，讓我心中所有意念此刻都交主的手裏，心中只想獻奉我深深敬拜。人活着原是要歌頌讚揚，創造我的主，你是配得榮耀。人活着原是
要將榮耀歸你，一首讚美的詩歌，願帶我到寶座前敬拜。人活着原是要歌頌讚揚，創造我的主，你是配得榮耀。人活着原是要將榮耀歸你，一首讚美的詩歌，願帶我到寶座前敬拜。我哋真係要去讚美坐喺天上寶座嘅大君王。我哋願意以下一首詩歌去帶我哋思想呢位君王曾為我哋所作嘅一切。我並不知為何天使的君王竟定意愛卑微世人之子，為何負心尋回他失喪迷羊，奇妙之恩超越世人意志，但我卻知他以馬棚為居所，直同類胎生於伯利恆城，童年移居拿撒勒勞碌工作，如此救世之主真降臨人世中。我不知他如何安靜地受苦，而他平安親赴世人哀怨，如何蒙受忍受心碎的痛楚，為人犧牲親帶荊棘冠冕，但我卻知他醫治破碎心靈，成罪權勢佢禍患之安天，為人拿開憂傷痛苦的重擔，這位救世之主今日在人世間。當司琴繼續去彈呢首詩歌嘅時間，願意我哋都去心裏邊嘅默默將我哋嘅祈禱向神傾訴。親愛的主耶穌，我哋多謝你，藉着詩歌去提醒我哋，你為我哋所付上嘅一切。救世之主竟曾為我哋捨身流血，為我哋罪釘身十架，讓我哋再一次係降服於你面前，讓我哋再一次認定你就係我哋心中嘅唯一嘅主宰，唯一嘅君王。多謝你垂聽我哋禱告，禱告係奉靠我救主基督寶貴嘅名字而祈求，阿門。我不知他
如何將天下收復？地上萬邦真如何轉歸服？南北西東，歷代需要如渴慕，全獲滿足，千萬罪人得贖。但我卻知，他威榮必要彰顯，主必來收他栽種的禾田。在那一天，他必顯榮光威嚴，這位救世之主必被世人看見。豺狼狂風，傳道遵命安靜時，我不知他將受如何尊崇。世人的心，傳道充滿恩愛時，普世人間不知如何歡喜。但我卻知，天空必濟擁歡騰，順眾萬千，高歌向主頌揚。大地與天上呼應同聲證明，這位救世之主必定永遠作王。願我哋繼續擁戴呢位榮耀嘅羔羊，一心尊佢為大，一心尊佢為主。擁戴榮耀陽光，千萬榮冠獻上，靜聽高天歌頌嘹亮，天樂聲蓋萬響，當數聖正從他，因他為你捨身，盡他為王聽他命令，今生直到永恆。擁戴榮耀陽光，稱頌永生之王，從死復生拯救百姓，親自征服死亡。基督救主復生，當得一切榮光。耶穌的死帶來永生，他復活滅死亡。而家同佢站立。擁戴榮耀陽光，稱頌平安之王，停息戰爭使人和好，天下歡慶頌揚，他國度永無疆，基督統治萬邦，救恩花朵永遠萬放，馨香布滿地上。擁戴榮耀陽高，擁戴榮耀陽高，稱頌時光之王，掌管光陰創造群星，超越天地萬象，稱頌救主宏恩，因他為我捨身，願歌頌讚美無窮盡，今生直到永恆。
跟住落嚟係讀經嘅時間。今日嘅經文係馬太福音25章41節同埋46節，另外仲有係啟示錄20章15節。馬太福音25章41節，王又要向那左邊的說：你們這被咒詛的人，離開我，進入那魔鬼和他的使者所預備的永火裏去。馬太福音25章46節，這些人要往永刑裏去，那些義人要往永生裏去。跟住係啟示錄20章15節，若有人名字沒有記在生命冊上，他就被扔在火湖裏。聖經讀畢。跟住係講道嘅時間。今日好高興有鍾子才博士阿 John 喺我哋當中證道。今日嘅講題係地獄與神永遠分隔的現實。將時間恭敬交俾 John。各位弟兄姊妹、朋友，早晨。今日講呢個題目呢，就多數人都唔係好想諗，但係喺個心度又囉囉攣，又想知多啲嘅。就係有關地獄。喺舊年11月9號呢，香港嘅英皇電影推出咗一部劇情片，叫做《破地獄》。咁主題咧就顧名思義係講環繞住乜嘢叫做破地獄呢個儀式嘅。好奇妙，呢套戲咧上映咗49日咧，佢個入場嘅人數咧，竟然咧成為香港最高入場人次嘅港產片，有多過210萬人去睇嘅。咁之後而家喺4月咧，仲加映個加長版，亦都上埋互聯網。咁即係話咧，有好多人係受到呢一出戲嗰個概念嘅影響。咁呢一套戲其實背後破地獄嘅意義係乜嘢咧？咁我哋睇睇道教破地獄嘅起源同意義係乜嘢？其實破地獄係源於民間嘅傳說，有一個叫做目連救母嘅故事。咁佢敘述咩咧？就係有一個羅漢叫做目連。咁佢咧喺佢母親死之後咧，就見到母親喺地獄受苦，咁所以咧佢就請求呢個釋迦佛去幫佢。咁啊，釋迦佛做咩咧？入地獄攞張禪杖咧，係打破地獄個門，成功將佢個阿媽救咗出嚟。咁成件事咧，就係除咗刻畫道教對孝道嘅重視之外咧，亦都成為一破地獄文化嘅基礎。嗱，呢一套戲嘅特徵係乜嘢咧？佢聲稱咧，破地獄係香港入邊係被列入為主流嘅非物質文化遺產之一。咁即係話咧，令到好多係唔係對地獄嘅觀念好清楚嘅人咧，或者認知嘅人咧，係對破地獄係有呢一個概念，就係入咗呢個道教嘅破地獄嘅概念。佢最主要咧就係為咗對呢個離世者嘅懷念同追思，亦都係要超度亡魂，嚟到為到生者生存嘅人帶嚟心靈上嘅慰藉。嗱，咁就係用呢一個方法咧，就令到嗰啲人咧就係為超度生存嘅人去認識破地獄。咁但係破地獄嘅儀式入邊咧，其實包含咗好多係同呢一個從聖經嘅觀點咧，係同撒旦嘅角度係有關嘅行為。咁如果係知道表面嘅意義去信呢一個概念咧，係有危險嘅。嗱，咁我講講我自己嘅經歷。細個嗰陣時咧，我阿爸咧就星期一至星期六就返工嘅，咁星期日咧就好多時候帶我哋去玩或者去睇戲。帶我哋玩咧，因為我阿爸中意影相，咁所以去啲有景點嘅地方。
咁佢好中意帶我咧同埋屋企人咧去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大坑道有一個叫做虎豹別墅，隔離有個萬金油花園，入邊有個虎塔，嗰個虎塔又稱為18層地獄塔。咁啊去到嗰度咧，我爸好開心啊，因為影相啊，但我好驚啊！哇，咁恐怖啊！歐利根啊，落油鑊啊，咁好多嘢係一路咁入咗我個心咧。我係對地獄係一個好大嘅恐懼。咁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就未信主耶穌嘅。咁我所以咧，我就開始有好多疑惑，究竟咩叫做地獄？我就好驚咧去討論地獄。咁所以咧，我以前後生讀書嗰陣時咧，我好驚嗰啲好友善拎住本聖經嗰啲人行埋嚟我度傳福音，因為個開口咧就問你死咗去邊啊？我好驚啊，因為我知道佢想引入咩咧，跟住就同我講：你知唔知唔信耶穌就落地獄啊？咁我呢樣嘢咧就係一個恐懼，令到我係好抗拒基督教嘅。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就直情去探討下聖經究竟點樣講地獄啊！咁開始我哋作個簡單嘅禱告。好多謝主你與我哋嘅同在。願神你開我哋嘅心，開我哋嘅眼，俾我哋見到從神你嘅話語入邊，你點樣去形容地獄，亦都係知道地獄對我哋嘅影響係乜嘢，令到我哋透過呢一個信息，能夠更深嘅認識你，同埋去信靠你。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好啦，開始我哋講講。地獄其實係真嘅啊！根據聖經，地獄係真正嘅現實嚟嘅。咁地獄其實咧，我哋叫地獄，其實佢係有好多時咧。我哋而家話嗰啲人離咗世，究竟佢嘅靈魂去邊咧？咁如果我哋考索翻聖經講嘅咧，其實第一個去嘅地方就叫做陰間。啊，陰間咧。就係喺希伯來文咧，嘅就係 Sheol，咁喺希臘文咧就叫做 Hades。嗱，咁呢個地方咧，其實就係嗰啲亡魂去嘅地方。嗱，咁我哋想了解下究竟一個人去世，究竟佢去陰間係乜嘢嘅處境咧？咁我哋從路加福音16章19至31節嗰個財主同拉撒路嘅古仔咧，我哋可以認識到些少。嗱，從呢個名咧，就財主同拉撒路，我哋見到有少少分別。有錢佬通常係好出名，係佢個名係被提及噶嘛。嗱，譬如咧香港富豪嗰啲，通常你見到李嘉誠嘅名成日出現嘅，咁就唔會講佢嘅財主啊，叫李嘉誠嘅。咁但係喺呢度咧，就係財主就冇人名嘅，但係咧反而嗰個乞衣拉撒路咧係被提及佢個名，就冇被提及佢嘅身份嘅。咁我哋由呢度見到咧，喺聖經嘅展示，從呢個經文入邊，我哋已經見到神係注視拉撒路多過個財主，因為拉撒路係對神嚟講係有意義嘅。嗱，咁我哋睇下個內容係俾啲咩陰間嘅資料我哋。第16章19節，咁我哋見到嗰個有錢佬咧，係着靚衫啦，咁日日咁奢華嘅生活啦。好啦，20節咧就講話嗰個拉撒路係一個乞衣嚟嘅，佢乞食嘅，咁成身都長滿瘡啊！被人放喺財主嘅門口，俾人擺喺嗰度嘅。咁點解俾人擺喺財主嘅門口咧？其實我哋見到兩樣嘢啊。第一就係生晒瘡，乞衣好臭㗎喎。咁嗰啲人做咩事要喐佢咧？就係因為佢阻住佢哋啊嘛。咁喺街嗰度，佢阻住人哋揾食，阻住人哋覺得又臭又唔好睇。咁但係點解要搬去個有錢佬門口咧？通常咧有錢佬門口咧係好多守衛啊，好多人看住啊，擺垃圾喺我門口。咁佢擺個乞衣喺有錢佬門口，展示咗嗰啲人對嗰個財主麻麻好嘅啫，即係話呢
呢個人咧，呢個財主咧為富不仁，所以咧而家我有啲嘢又阻住我嘅，又臭，最好咩啊？抌喺個門口咯。嗱，咁即係話咧，嗰個財主嗰個為人咧，就唔係多受歡迎嘅。嗱，我哋從呢一個行為，我哋見到嗰啲人係欺壓嗰啲弱勢社群，兼夾係憎個財主嘅。好啦，咁21節咧，我哋見到咁佢係希望喺個財主嗰個門口嗰度乞到佢食剩嗰啲嘢啦。咁嗰啲狗啊嚟舐佢嗰啲倉，好慘啊！好啦，咁22節咧，我哋見到咩咧？好啦，後嚟呢一個乞兒啊死咗，咁但係又俾人擺喺一度喎，係俾天使擺咗喺亞伯拉罕嘅懷入邊。兩次都係俾人擺，俾某啲一係人一係天使去擺。今次就擺咗喺亞伯拉罕嘅懷中，即係表示咩咧？亞伯拉罕就係舊約聖經入邊嘅信心之父，即係話信神嘅代表。咁佢即係話咧，擺咗喺亞伯拉罕個懷中，因為佢受到亞伯拉罕嗰個信心嘅影響，佢嘅生命應該係信神嘅。咁但係咧，23節好啦，咁我哋見到個財主亦都死咗啦。咁佢咧又喺陰間嗰度受苦，咁但係佢受苦喎。咁但係佢一望嗱，而家就見到呢個陰間有咩特徵啊？就係佢遠遠見到亞伯拉罕同埋拉撒路，咁即是話中間係隔開咗嘅。大家都喺陰間，但係又可以講得話係兩個房咁樣，中間係隔咗一個鴻溝，係過唔到嘅。大家佢只係望到，即係受罪嗰個財主就望到拉撒路喺嗰邊就俾人呵緊。咁佢哇，好條氣好唔順啦。咁佢咧就基本上見到24節咧，就話原來呢個有錢佬咧係以色列人嚟嘅。咁佢咧就話：哎呀，我嘅祖先亞伯拉罕啊，你可憐啊，我唔好淨係可憐佢啦。你叫阿拉撒路嘅乞兒嚟啊嘛，叫阿拉撒路俾啲水我點一點我條脷，因為我而家好乾，我呢度啲俾火燒緊，好痛苦。嗱，咁我哋見到咧，就喺陰間咧，就係話唔信神嘅就同神隔絕咗，就係受苦，又係俾火燒。好熱，而隔開咗另外一邊咧，就係信神嘅人喺陰間。嗱，咁即係話咧，係有兩個部門嘅。嗱，咁呢個時間係咩發生咧？因為呢一個路加福音講嘅時間咧，就係喺耶穌上十字架之前嘅景象嚟嘅。咁即係咧，陰間嘅第一個時刻咧嘅時段咧，就係耶穌未上十架之前就係咁樣嘅。好啦。第二個時刻係乜嘢咧？就係當耶穌一同被釘十字架，其中一個犯人向耶穌懺悔，就係話因為耶穌釘十字架有3個十字架，耶穌喺中間，左邊一個，右邊一個，一個咧就唾罵耶穌，另外一個就認罪悔改，就哎呀，你係我嘅救世主。咁耶穌見到佢係肯信咧，耶穌就話：今日我會喺樂園嗰度見到你。嗱，咁嗰個樂園咧就唔係陰間嘅。咁即是話咧，當耶穌死咗之後，佢係一個彼得前書咧係有記載耶穌，彼得前書3章係有記載耶穌係落到陰間嚟做啲嘢嘅，係宣稱佢嘅勝利嘅。咁好明顯咧，佢就係將信耶穌、信神嘅人咧，就帶咗上去天上，就成為樂園。即係話咧，陰間嗰兩邊咧，唔信神嘅仍然留喺度，信神嘅就上咗去天上，就成為樂園。即係英文就係 paradise。好啦，咁即係耶穌死咗復活之前咧，就有呢件事發生，將信神嘅拎走咗。好啦，第三個階段咧，第三個時段咧，就係已經復活咗嘅耶穌對使徒約翰所講嘅話，呢個就喺啟示錄1章17至18節。嗱，啟示錄第1章我哋就知道係使徒約翰咧係記載耶穌將會再嚟
咁耶穌將會再嚟嗰陣時，即係佢第二次降臨嗰陣時，係會有咩事發生？咁即係話喺嗰個時段就係我哋而家喺耶穌再來之前，咁我哋可以展示到當耶穌再嚟嗰陣時咧，耶穌咧就會喺呢個啟示錄1章17節嗰度咧就講話你唔使驚嘅，我再嚟，我係首先我係末後嘅，即係話咧去到最後嗰陣時咧開始創造天地物嘅，我有份去到最後將呢個世界係救贖翻嚟嘅，亦都係我嘅工作。18節咧就喺度講，就係最重要嘅就係話耶穌基督係攞住死亡同陰間嘅鑰匙，死亡同陰間咁即係話咧，將呢個得救嘅信神嘅拎咗上去上邊嘅樂園，兼夾係攞住死亡同陰間嘅鑰匙。死亡陰間有咩分別咧？死亡通常咧就係形容嗰啲人嘅肉體離一世之後個所在處。嗱，多數咧又譬如話以前古時就多數係喺泥土入邊啦。咁亦都有人火葬啦。咁亦都有人因為災難所以支離破碎啦，亦都有人可能係俾嗰啲孫揦到冇晒樣啦。咁但係咧，神亦都係可以去處理呢啲狀況嘅。咁陰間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唔信神嗰啲人留喺嗰個地方。咁即係話咧，當神耶穌再嚟嗰陣時咧，陰間仍然係存在，而嗰個控制權咧，邊個可以出嚟，邊個唔可以出嚟咧？嗰條匙咧係喺耶穌嘅手中，耶穌係掌權嘅。好啦，咁第四嘅時段咧，我哋見到陰間咩事咧？就喺千禧年之後，喺白色大寶座嘅審判入邊，咩事發生咧？就係啟示錄20章13節。嗱，喺呢度咧，好奇妙咧，就係當耶穌基督再來之後，第二次嘅復活入邊咧，海就會交出佢哋嘅死人，死亡同陰間亦都交出其中嘅死人，佢哋係會照各人所行嘅去受審判。嗱，好多嘢喺度咁海、死亡、陰間。嗱，海就係有啲人嘅肢體咧係落咗個海入邊，即係俾人掟落海啦。死亡就係嗰個肉體嘅所在地，包括好似頭先我形容所有嘅情況之下。陰間就係指嗰啲亡魂喺陰間。嗱，咁點解陰間就係靈魂嘅所在、亡魂嘅所在？而死亡就係嗰個肉體嘅所在，全部都出翻晒嚟，即係全部破碎晒嘅肢體，神可以砌翻。即是話咧，個肉體同個靈魂咧係重新一次係匯合翻，去接受審判。咁呢一個情況，我哋係見到好奇妙，即係嗰個陰間終於咧。係嗰啲亡魂係被呼召出嚟受審判嘅。好啦，咁我哋見到耶穌基督翻嚟再審判咧，其實就係進入咗呢個地獄嘅第二階段。對於唔信神嘅人嚟講，係第二階段，就係嗰個叫做火湖或者永火。呢個希臘文咧就係 Gehenna。好啦，咁我哋見到咧有3個人物，有3個終局。嗱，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喺末世咧，將會有一個嗰個最終嗰個敵基督同假先知會出現。嗱，佢哋嘅結局係點樣樣咧？咁我哋喺啟示錄19章20節咧，我哋見到當耶穌基督騎著白馬再翻嚟嗰陣時咧，敵基督係會被捉住。咁佢亦都係另外一個假先知咧，就係幫助敵基督迷惑嗰啲人去接受敵基督嘅印記同埋拜敵基督嘅，佢亦都係被捉住，就抌咗去邊咧？就抌入去燒住硫磺嘅火湖入邊。嗱，咁即係話咧，
第一個入火湖嘅應該就係敵基督同假先知。咁第二個入去嘅咧就係魔鬼撒旦嘅終局，就係20章10節，啟示錄20章10節。嗱，我哋咧係喺啟示錄20章1至3節咧，我哋就見到咩咧？喺基督已經再翻嚟，但係喺千禧年開始之前咧，第一節講咩咧？約翰又睇到一個天使從天上降下，咁呢個天使咧多數嘅聖經學者都認為佢係天使米迦勒咁嚇，手入邊係拿住無底坑嘅鎖匙同一條鐵鏈。第二節佢咧就捉住咗嗰條龍，嗰條龍咧又有好多個名啊，叫做古蛇、魔鬼、撒旦。古蛇因為佢好靈巧，魔鬼因為佢去迷惑人，撒旦因為佢與神為敵。咁佢咧就被捉住，呢個魔鬼被捉住就被困1000年先。咁佢咧就喺嗰個無底坑嗰度咧就困住咗佢，就關閉咗無底坑，就用印封上，就等佢出唔到嚟。佢等佢唔可以再迷惑人。嗰1000年咧係冇撒旦嘅影響啦。好啦，到個1000年過咗之後咧，喺啟示錄20章10節咧，我哋見到咧，撒旦係喺無底坑嗰度係被釋放出嚟，咁佢又迷惑呢個世界四方嘅人咧，去同呢個基督去爭戰嘅，即係去爭呢一個人類嘅統治權。好啦，咁最後咧，因為佢再次反叛，咁所以咧就係被又係掟咗入去硫磺嘅火湖入邊。咁即係話第二個人物入火湖嘅就係撒旦自己。第三類人入去嘅咧就係唔信基督嘅人。啟示錄20章14節，我哋話死亡同陰間亦都俾扔進火湖裏。咁呢個就係第二次死亡。第一次死亡就係落咗陰間，第二次死亡就係落咗火湖。好啦，咁我哋見到咧，根本上係火湖係首先係為咗撒旦同敵基督假先知而設嘅。而我哋點解會落地獄咧？係因為我哋係跟從敵基督、撒旦、假先知嘅指引而離開咗神，至會咁樣發生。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地獄係有特徵嘅。咁地獄5個特徵，我哋去睇睇係乜嘢嚟嘅。首先咧，地獄咧係永遠嘅火。我哋馬太福音25章41節，我哋見到王就係指回歸第二次翻嚟嘅耶穌基督，又要向左邊嘅人講點解又分左邊咧嚇？咁佢話：你哋係被詛咒嘅人，離開我，進入為魔鬼同佢使者預備嘅永火裏邊。我哋喺度清楚見到永火係唔係為咗人而設計嘅？神創造火湖係為咗係對抗魔鬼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喺呢節經文咧好得意啊！見到咩叫做被詛咒嘅人咧？有左邊又右邊咧。咁我哋如果睇睇呢個馬太福音25章31至46節係冇 PowerPoint 嘅。咁啊簡單講講咧，其實咧呢段經文嚟形容咧，當耶穌第二次翻嚟嗰陣時咧，佢咧係要作出審判。咁佢審判嗰陣時咧，佢就將嗰啲世界嘅人咧係分開兩堆，一堆咧就左邊嘅咧就係唔信佢嘅人，佢叫山羊；右邊嘅係信佢嘅人咧，佢又叫綿羊。咁佢點樣分呢啲人咧？咁走出嚟咧，好得意嘅喎，分個方法。乜嘢叫做綿羊？咩叫做山羊？
綿羊嘅話，嗱，綿羊咧就係當你見到我肚餓，你俾嘢我食；你見到我頸渴，你俾嘢我飲；你見到我冇衫着，你俾衫我着；你見到我坐監，你嚟探我監。咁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即係唔做呢啲嘢嘅咧，嗰啲就係山羊啦。咁山羊同綿羊好大分別嘅喎，因為佢左邊嘅咧就係山羊，山羊就會俾掟入去永火喎。即係綿羊啊冇事，山羊有事。咁但係佢話嗰啲人話：喂，我冇見過主耶穌基督你發生呢啲嘢去做俾你喎，你都冇俾我見到你冇嘢食，頸渴，冇衫着，坐監。咁但係耶穌就話唔係，你側邊嘅弟兄姊妹。最微小嗰個，你見到呢啲嘢發生喺佢身上，你就做俾佢，就等於做咗俾我。咁呢個即係話，你對人，你對你側邊嘅人心懷愛心嘅，有慈愛嘅，嗰啲就係為之綿羊。咁信神有咩關係咧？即係我中意做好事，我對人好，咁我同信神有咩關係咧？咁我哋就見到聖經其實同我哋講，就係話。約翰一書4章8節，我哋見到佢話冇愛心嘅人就係唔認識神，因為神就係愛。咁即係話咧，當你見到神嘅愛而你回應佢嘅愛，就係你去愛神愛人，但係你愛神，你愛一個你見唔到嘅神，係好難去做出嚟，係好難去喺你嘅行為顯示。但係因為神愛其他嘅人，你要去愛其他嘅人嚟展示你愛神嘅行為係延展到佢愛嘅人身上，所以你要愛側邊嘅人。所以如果你嘅行為係有愛喺度咧，神就辨認到你係認識我嘅，因為你懂得咩叫做付出愛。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啦，梗係諗自己啊嘛，愛第二個就傻啫，梗係愛自己嘅啦嘛。咁嗰啲人就唔會愛人，嗰啲就變成山羊嗱。咁個分別就係話，第一個特徵咧，就係喺永恆之火入邊嗰啲人咧係冇愛心嘅，嗰啲人就係入永恆之火啊。咁所以咧，我哋見到點解嗰啲人係會走入去永恆之火，就係因為佢哋唔認識神。好啦，第二個特徵咧，就係呢一個係永恆嘅懲罰。咁我哋喺馬太福音25章46節咧，我哋話呢啲人要往永刑去，即是冇愛心嘅人要入永刑去，因為而嗰啲義人咧就要去永生。嗱，咁我哋見到咧，地獄係一個永遠嘅地方，亦都講俾我哋聽。並非道教所教導係有超度、有輪迴，係冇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如果係離世個肉體離世之後咧，我哋係冇機會轉態嘅啦。所以呢一個永恆嘅懲罰咧，如果我哋要避免，我哋一定要喺死亡之前去作選擇。咁第三個特徵咧，就係呢個地獄咧，係神同神永遠分隔嘅地方嚟嘅。嗱，呢個其實係最重要嘅後果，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好似我咁樣一路怕入地獄，其實入地獄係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冇神嘅同在。同神隔離咗，所以我哋至入咗地獄。所以最重要嘅特徵咧，就係冇神嘅嗰度，神唔去嗰度嘅。咁我哋喺帖撒羅尼迦後書1章7節咧，我哋見到嗰陣時，主耶穌同佢有權能嘅天使同天上喺火焰之中顯現。第8節就係話要報應嗰啲唔認識神同唔聽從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福音嘅人。好啦，第9節就係佢哋要受懲罰，永遠沉淪，與主嘅面同佢嘅權能榮光隔絕。
嗱，呢樣嘢咧，我哋好多時就係諗下，我哋其實同神隔絕係幾恐怖咧，我哋未必係明白到。咁但係如果我哋透過主耶穌基督自己親身經歷嘅例子咧，我哋可能會認識多啲。嗱，所以我哋睇一睇耶穌喺客西馬尼園，即是話佢被捉去釘十字架之前嗰一晚所發生嘅事。咁佢咧就好驚，祈禱嚇。路加福音22章42至44節，我哋見到啲乜嘢咧？我哋見到耶穌喺度祈禱，佢話：父啊，如果係你願意嘅，你將啲杯拎走佢；如果唔係咧，但係唔想嘅咧，就唔好跟我意願啦，跟你嘅旨意啦。你要我捱咗佢，我就捱咗佢啦。好啦，第22章44節，我哋見到咩咧？耶穌非常痛苦焦慮，禱告更加懇切啊！嗰啲汗咧，好似好大滴嘅血咁樣滴喺地上。耶穌驚乜嘢咧？咁我初時咧睇嗰陣時咧，我就以為耶穌嘅怕死啊，即係牙斬斬啊！我落去救贖，咁我去到呢個魔鬼引誘佢嗰陣時，嘿，我唔拜，我唔受你呢套。好啦，到釘十字架之前，哎呀腳軟啦，咁係咪咁咧？似乎唔係喎，因為咧，我哋如果望真啲。佢喺釘十字架嗰陣時咧，馬太福音27章46節，佢話大約喺晏晝3點鐘嘅時候，耶穌大聲呼叫，佢話以利以利拉馬撒巴各大利，咁即是咧係一個亞蘭文，譯翻中文咧就係我嘅神，我嘅神，點解你離棄我啊？咁我哋諗下，其實佢驚乜嘢咧？佢驚神離棄佢喎。咁我哋點樣去證實呢一點咧？希伯來書咧就見到啦，5章7節，我哋見到咧，基督喺佢個肉身嘅日子曾大聲哀哭，就即是喺客西馬尼園，亦都即是喺十字架上嗰陣時流淚禱告客西馬尼園啦，懇求嗰個能夠救佢免死嘅神，係因為佢嘅虔誠咧係蒙了應許，咁神係冇免佢上十架喎，咁所以蒙應許嗰樣嘢肯定唔係上十架啦。咁耶穌喺度驚乜嘢咧？當晚，哎呀，你俾我避咗佢啦。咁其實佢唔係驚上十字架，佢係驚與神隔絕嗰一刻，即係話嗰3日冇神同佢同在，好驚，因為佢由開始自有永有，佢未同天父隔開過，佢亦都係做所有嘅嘢係為咗天父，佢同天父係可以講得話孖公仔。佢突然間叫佢離開天父，呢樣嘢仲慘過肉體嘅死亡，仲慘過受嗰啲苦難。咁所以咧，耶穌最驚嘅就係咩咧？與神隔絕，與天父隔絕。呢樣我哋見到係咁恐怖嘅。連主耶穌基督都驚到咁樣嘅，咁如果我哋認識多啲關於天父、關於耶和華神嘅嘢嗰陣時咧，我哋係會有同樣嘅恐懼。哇！神你唔好離開我啊！你離開我，我就好驚啊！呢一個就係真真正正與神隔絕嘅恐懼。咁第4個特徵咧，就係喺地獄係受到折磨嘅。咁你喺啟示錄20章10節，我哋見到咧，就係呢個撒旦呢個敵基督同假先知咧，係佢哋個經文咧，就係話嗰個迷惑佢哋嘅魔鬼同被掟咗入去火湖嘅敵基督咧，假先知嘅地方咧，亦都會係撒旦入去嘅地方，佢哋會晝夜受到折磨，去到永永遠遠。咁即係話咧，係冇翻身機會。佢咧落咗去之後咧，係翻唔到嚟嘅。咁以人類嚟講，有咩嘅終局咧？就係如果佢哋嘅名係冇記咗喺耶穌基督嘅生命冊嗰度咧，亦都係掟咗落去。
咁我相信耶穌基督嘅生命冊咧，係最後幾時有機會列入佢名單或者被刪除咧？就係喺每一個人肉體死亡嗰一刻，就斷定究竟佢個名喺唔喺個生命冊嗰度，因為就係喺嗰一刻佢信唔信主耶穌基督。仲生存緊嘅人，就係當主耶穌基督再翻嚟嗰一刻，究竟佢哋仲信唔信主耶穌基督？嚟斷定佢哋嘅名係咪喺生命冊？唔喺生命冊嘅，就會係要入地獄受折磨。第五個特徵咧，就係地獄就等於係陷入黑暗之中。嗱，我哋馬太福音8章12節有個例子，就係咧個經文咧，就係話本國之以色列嘅子民，反而被趕到外邊黑暗裏邊，佢哋要哀哭切齒。嗱，咁呢樣嘢就係耶穌基督去顯示、去啟示呢一句説話。咁個背景係乜嘢咧？個背景咧就係喺第8章5至13節。嗱，咁8章5節咧，我哋見到咧，耶穌入迦百農，咁啊見到一個百夫長前嚟，個百夫長咧應該係外族人，應該係羅馬人。好啦，咁嗰個百夫長話嚟揾耶穌，唉，主啊，我嘅工人，我同僕咧癱咗啊，咁佢瞓喺屋企，好痛苦啊！咁第7節咧，耶穌就話：咁我去醫咗佢啊！嗱，第8節咧好重要啦。咁啊，百夫長咧就話：嗱，你嚟我屋企，我唔敢當。嗱，你主要咧，你講咗句説話，我相信就得㗎啦。喂，一個外族人同耶穌講話：你講就得㗎啦，你唔使嚟嘅。咁第9節咧，耶穌就話：唔係耶穌，係百夫長話：嗱，我咧就係呢個從軍嘅，我係呢個聽命令嘅人嚟嘅。咁所以咧，我好多人跟住我，我叫佢做乜做乜，我嘅上司叫我做乜我就做乜嘅。咁所以咧，我好相信咧，你嘅權柄咧係可以你話乜就乜嘢發生嘅。好啦，咁我哋望一望第10節啦，8章10節。咁耶穌聽見呢句説話，哇，好驚訝。佢話：其實咧，我覺得好奇，因為點解你有咁大嘅信心嘅？你係外族人嚟嘅喎，就算喺以色列，我都未聽過有人對我咁大嘅信心嘅。嗱，咁其實呢度展示咗啲乜嘢咧？就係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上，反而俾佢自己嘅人，俾以色列人有摩西律法，一路有神嘅帶領，係神嘅子民，唔接受佢，唔信佢係神之子。但係呢一個外族人，佢百夫長，佢話：你講就得㗎啦，我相信你個權柄，就發生㗎啦。佢信佢個權柄，佢信佢係神之子，佢信佢有呢個力量。咁耶穌話：哇！如果以色列人好似你咁樣就好咯。但係我而家嚟到最慘就係我自己人都唔接受，仲要將會殺咗我啲，唔知佢知嘅嚇。好啦，咁喺所以8章12節喺度講話以色列人係會被掟落黑暗咧，即係預表乜嘢咧？就係話當耶穌死嗰陣時，以色列族整體係仍然係受咒詛。因為原本以色列全個族神應許咗係佢嘅兒子，係你係我被揀選嘅民族，係整個民族揀選。但係有好多人係唔信，猶太教當道，咁猶太教係唔接受主耶穌基督係救主嘅。咁所以佢話：唉，你哋如果係繼續咁樣嘅咧，你哋將會被踢入黑暗嘅地獄。咁所以耶穌咧係見到呢個情況咧，就係為咗自己嘅同胞係好心噏嘅。咁我哋要諗一諗，其實咩叫做陷入罪黑暗咧？係咩原因咧？咁我哋就開始明白，究竟神係咪中意踢人入地獄咧？咁其實人之所以入地獄，
係因為哥林多後書4章4節，佢就係話唔信嘅人咧，就係因為呢個世界嘅神明令到佢嘅心眼盲咗，所以佢見唔到基督榮耀嘅福音。就好多時咧，我哋話同人傳福音，傳嚟傳去嗰個人咧，都好似唔想聽嘅。一聽見耶穌咧，就閂機嘅嘢。咁所以你講咗好耐好多次咧，請佢食好多次飯咧，發覺點解佢對耶穌一啲興趣都冇嘅？咁就係因為咧，當你係愛呢個世界嗰陣時咧，係一個自然嘅現象嘅，因為冇神嗰陣時咧，就為自己着想嘅。咁就撒旦好多時咧就好狡猾㗎，利用你嗰啲私心啊，即係話你想建立自己嘅私心咧，就去將你去追求名利，追求你世上呢幾十年能夠攞到嘅嘢，係人都會死㗎啦。咁啊，將呢個死亡咧就成為人嘅終點，肉體死亡成為人嘅終點。咁所以好多人就唔諗死亡之後係點樣樣嘅，咁就俾佢呃啦，呃咗就係話嗱，咁唔緊要啊，你唔好聽耶穌嘅福音啊，佢點你嘅啫。咁你搏唔搏死咗之後有永生啊？咁通常嗰啲人就唔搏嘅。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好多時點解唔去追求福音嘅原因。好啦，咁地獄存在係為咗乜嘢咧？其實地獄存在就唔係因為神係中意去懲罰人，而係因為神唔能夠接受罪。罪其實就係一開始嗰陣時咧，我哋要明白神創造人類、創造天使嗰陣時咧，神就唔係話我俾能力你，我同你鬥過，睇下邊個叻啲。其實個身份開始嗰陣時已經係好清晰，創造天使嗰陣時間係佢個僕人，係俾咗好多智慧能力佢哋，係等佢哋係能夠係做到神要做嘅創造嘅功夫，同埋去幫助管理。咁但係撒旦即係魔鬼係其中一隻天使嘅首領，佢反叛。咁神咧就話：唉，終於有一日我要審判你，但係嗰個日子未到。好啦，神就跟住創造人類啦。但係神創造人類同天使係好唔同。創造人類嗰陣時咧，神就係話：你係我地上嘅代表，我跟住我個形象嚟做你嘅，跟住我個樣式嚟做你嘅。咁所以你應該喺地上係我嘅代表，係神嘅代表，係管理地上同空中萬物。好唔同身份嘅喎。但係人咧就竟然俾撒旦呃咗嗰個主權走咗。好啦，但係即使神創造人嗰陣時咧，就係管家，並唔係同佢同等嘅。咁所以咧，撒旦唯一令到人跌倒咧，就係話你咪同神爭過咯，你打贏神嘅，你咪做神咯。咁所以人就被誘惑，就得罪神。神唯一話唔俾佢做嘅嘢，佢就偏要做，呢樣係罪嘅。咁就係點解地獄會開放咧？就係因為撒旦首先犯罪，跟住人就跟住撒旦犯罪。但係其實神係好唔想人入地獄嘅，所以咧神係用咗好多嘢去兜嘅，想佢兜嘅方法咧就係話咁樣啊，我為佢哋提供救恩。所以喺創世記3章15節，當人啱啱犯完罪之後，神就開始第一個預言就係話呢個夏娃嘅後代會生咗個細路仔出嚟，佢咧就會同呢個撒旦嘅後裔打過，贏咗佢。已經係有福音嘅預言啦，係為人類提供救恩，就冇為天使提供救恩。咁所以我哋見到我哋喺神嘅心目中嘅獨特身份咧，我哋要珍惜嘅。咁我哋逃離地獄係有方法嘅。咁即係話咧，就頭先咁講，就係透過對耶穌基督嘅信心，我哋可以從地獄中被拯救出嚟，並且喺天堂同神共度永恆。嗱，呢樣嘢就係神提供俾人類嘅救恩，但係我哋要定唔要
就係我哋決定嘅。咁所以我哋要珍惜呢一樣嘢，尤其是我哋已經係好多時咧，人哋同我哋傳福音咧，我哋與過風因為我曾經係我自己都係抗拒福音咧，但係當我信咗主耶穌基督之後咧，我見到傳福音嘅對象入邊咧，有唔少嘅人同我講咧，就係話：使乜咁早信啦？信耶穌啊，綁手綁腳嗱，又要俾稅喎，10% tax， 好唔抵。咁乜嘢都話唔做得即係放縱下自己又唔得，飲酒又話唔得睇色情電影又話唔得。好唔掂，好唔掂！我要享受人生嗱，我計劃好噶啦，我喺死之前信幾聰明咁啊！通常入醫院咁啊，跟住瞓幾日咁啊，話唔得噶啦，咁啊嗰時信就得啦，咁啊未必噶嘛，一直砰唔知咩事發生噶嘛，係咪嗱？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就係有冇拿緊，我哋仍然有今天。我哋今朝起身見到日出，我哋有冇感恩？其實唔係未必㗎，我哋瞓咗落床未必起到身㗎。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點每一日冇病痛？未必㗎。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好多時就係疏忽咗有嘅嘢，我哋以為天俾我㗎嘛，咪去到好似普通人啊，80幾、90幾、100幾咁至諗咯，係咪？咁我而家仲覺得好舒服啊，好健康啊，咁冇事嘅咁嗱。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就係話，因為我哋嘅感覺就忘記咗神俾我哋每日生活嘅意義嘅恩典喺邊度。好啦，咁去到最後咧，就係我想睇下馬太福音7章13至14節。喺呢度講咧，就係話你哋要進入窄門。因為通往滅亡嘅門係闊嘅，路係大嘅，進去嘅人亦都多嘅。通往生命嘅門係窄嘅，路係少嘅，揾到嘅人亦都好少嘅。嗱，咁其實呢樣嘢就係好明顯講咗俾我聽，信耶穌唔係一件輕易嘅事，因為會受到好多嘅阻撓，會受到我哋側邊好多人嘅阻撓，會受到呢個世界嘅歧視嘅敵對，亦都係會受到撒旦嘅誘惑。係嗰條路窄，但係入嗰條路之前，嗰道門咧係好窄嘅，即係話淨係耶穌基督係我哋唯一通過呢道門嘅機會。就好似約翰福音14章6節，耶穌基督話：我就係生命，我係道路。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就係唯一一個途徑可以去神嗰度，所以係窄嘅。入咗嗰個門口之後，未到頂喎，仲有條路。呢條路咧就係通往天國嘅路。通往天國嘅路，我哋係要一路靠住對耶穌基督嘅追求嘅認識，每一日咁樣去尋求佢，先行得到嗰個方向去向神嘅角度去進發。咁所以我哋係有一個破地獄嘅方法喺聖經提供咗，就係耶穌嘅救恩係可以幫我哋破真真正正嘅地獄。好啦，咁去到呢度咧，我就想大家思考一下。首先，我哋有冇入到嗰度窄門咧？入窄門嘅意思咧，就係話我哋有冇接受耶穌基督係我哋嘅救主咧？我哋是否得救咧？如果我哋未得救嘅，我哋係咪應該把住呢個機會去做呢樣嘢？第二樣嘢就係，如果我哋已經入咗窄門啦，我哋係咪仲係仍然係跟住神帶領我哋行嗰條小路向天國嘅目標進發咧？亦即是話，我哋今日係唔係仍然視耶穌基督係我哋生命之主咧？呢兩樣嘢，我希望我哋能夠每一日都更新自己嘅心思意念，更新自己嘅意向，每一日都去決志，去向神去重新去過新嘅生命。因為好容易會淡忘咗，好容易會咪曾經得救咯。就好似有一個太太同丈夫講，佢話
你都唔講你愛我嘅。佢話：我30年前咪講過咯。因為好多嘢係每一分每一秒，我哋係要去更新嘅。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有呢一個概念喺個心度，知道我哋而家嘅存在並唔係求求其其一定有嘅嘢。所以我哋一定係要捉緊今天嘅機會。咁我哋低頭祈禱。多謝主你賜俾我哋嘅機會，多謝主耶穌基督係俾我哋救恩嘅機會，能夠幫我哋脫離地獄嘅黑暗、地獄嘅苦難，亦都係幫助我哋認識乜嘢叫做生命嘅意義。唔係因為我哋要逃離地獄咁簡單，係因為我哋嘅生命從今天開始，我哋想有意義。我哋想活喺神嘅你嘅心意之中，我哋想活出你創造我哋嘅意義，創造我哋嘅旨意，俾我哋活出滿足感。等我哋喺人生入邊，無論係乜嘢嘅境況，我哋都有喜樂，我哋都有神嘅平安，我哋都知道神與我哋同在。無論經歷乜嘢，我哋都有神同我哋一齊去面對，一齊去解決。如果我哋係未信神嘅，求神你感動我哋嘅心，向神你宣告，你係我嘅救主，你係我嘅生命之主。係多謝主你一路賜恩典俾我哋，願我哋從今天開始嘅生活係能夠脫離咗以前罪惡嘅捆綁嘅纏繞。多謝主你係與我哋同在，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當我哋聽完道之後，願意我哋都懂得咗一個嘅選擇，願意我哋歸從我哋嘅主耶穌，我來歸從你。脫離煩憂，黑夜與捆綁，耶穌我來，耶穌我來，進入亮光，自由與歡暢，主我來歸從你，脫離殘傷，入你的健康，脫離困逼，入你的富強，脫離罪愆，進主裏成長，主我來歸從你，脫離自誇爭競的血氣，耶穌我來，耶穌我來，進入無知了主的恩重，耶穌我歸從你，脫離自私入你的愛中，脫離痛傷入天上歡慶，上次如鷹我展翅上騰，主我來歸從你，脫離死蔭煩惱的恐懼，耶穌我來，耶穌我來，進入父家光明與歡愉，主我來歸從你，脫離陷阱滅亡的
隨緣，入你羊圈，平安的家園，永遠讓瞻因主的永年，主我來歸從你。跟住落嚟係奉獻嘅時間，奉獻係基督徒嘅本分，亦都係福分。大家係可以透過銀行轉帳嘅方式，或者係將預備好嘅獻金放喺後邊個奉獻箱就可以㗎喇。咁我哋請大家一同起立，同心為奉獻禱告。愛我哋嘅天父上帝，萬物都係屬於你嘅，感謝天父你賜俾我哋每日所需要嘅。現在我哋都將當立嘅獻上，求主悅納潔淨使用，求主垂聽我哋同心嘅禱告。以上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請坐。再次歡迎各位嘅弟兄姊妹同埋朋友參加今日嘅主日崇拜，亦都好感謝阿 John 弟兄為我哋嘅分享上帝嘅説話。願主賜福俾阿 John 同埋阿 May 喺主裏面嘅侍奉。跟住有幾項嘅報告。聽晚8點半將會有粵語早堂嘅祈禱會，係以 Zoom 進行。Login 嘅資料係已經登喺秩序表上面嘅。另外咧就係早堂主日學上晝10點45分喺教會副堂，即係呢度舉行，將會係喺5月4號復課。而家係放緊學校假期。咁 Term 2嘅時候咧係會繼續去查考雅各書、馬可福音，亦都係會繼續進行嘅。歡迎弟兄姊妹朋友參加。今日下晝3點鐘喺教會副堂以斯帖姊妹團契嘅聚會裏面，係有須翠英姊妹去帶領花時間。已經報名嘅姊妹同埋朋友請準時出席。另外本教會都係請本教會嘅會員去注意，今年嘅會員大會並2025年至2027年度嘅執事選舉將會喺5月18號主日下晝2點30分喺 Kogarah 正堂舉行。咁今年各堂接受執事提名嘅候選人呢，我哋粵語堂呢係有葉鄧偉幸姊妹，國際堂有 Alex Nathaniel Moore 同埋 Edward Liu。Hurstville 國語堂有鄭俊明弟兄同埋洪輝弟兄嘅。5月24號星期六下晝3點鐘，早堂關懷事工特別係邀請咗李志峰牧師前嚟講解如何關顧。喺關顧別人嘅時候，去提醒我哋有啲乜嘢地方我哋係需要留意一啲嘅細則，都係請弟兄姊妹預留時間參加。5月31號係星期六，早上10點到下午5點鐘，教會係有中文培靈會，主題係信靠信服。講員係鄭志斌牧師，係以國粵語進行，歡迎弟兄姊妹預留時間參加。咁最後咧就係崇拜之後咧，係我哋係預備咗有茶點，都係歡迎弟兄姊妹朋友留步，可以大家彼此認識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係有一段代禱嘅時間，跟住會同眾主禱文。請一同起立，低頭同心禱告。親愛嘅恩主，感謝你賜俾我哋今日嘅講道，俾我哋嘅教導同埋提醒。求主保守我哋個心，時時刻刻要警醒，喺信仰嘅路上面去堅守。
為到5月18號嘅教會會員大會同埋各堂執事選舉去禱告，求神帶領並預備合神心意嘅弟兄姊妹一同去侍奉。求神保守教會嘅執事們，賜佢哋智慧同埋能力，為教會作適合嘅抉擇，同埋作忠心良善嘅管家，好讓各堂嘅執事能夠互相配合，讓各堂事工都能夠按着神嘅心意繼續去發展。為到教會嘅教牧團隊去禱告，求神賜智慧，以愛心去牧養弟兄姊妹，跟從上帝嘅指引帶領教會。感謝神帶領慕道嘅朋友喺我哋當中參加粵語早堂聚會，求聖靈光照，好讓有願意尋求神嘅心都能夠尋得見主你。求神幫助弟兄姊妹喺傳福音嘅事上面去努力，裝備好自己，積極參與傳福音嘅工作，亦都為到粵語早堂聘請全職牧師嘅事去禱告，求神賜適合嘅牧者去牧養早堂。紀念到正在喺患病中嘅弟兄姊妹同埋佢哋嘅家人去禱告，求主保守賜平安，以及保守佢哋嘅身心靈，幫助佢哋喺治療同埋康復嘅過程當中得到安慰，亦都真係親常與主同在。繼續為到弟兄姊妹仲未相信主嘅家人同埋朋友去禱告，求神幫助弟兄姊妹能夠藉着生命影響生命，分享福音，為主作見證，讓更多人得蒙神嘅救贖。特別為到教會正身處喺國外嘅宣教士去禱告，敬孫艾兒、Sunny Wendy 一家、Joseph 同埋 Mary 一家，求主供應佢哋嘅需要，有平安，保守佢哋嘅身心靈健壯，保守佢哋真係喺傳福音嘅事上面大大使用佢哋，為主作美好見證。唔忘記世界唔同嘅地方仍然喺戰爭裏面，喺衝突嘅裏面，求主賜下平安和平。特別紀念到受到天災影響嘅人去禱告，求主施恩憐憫，親自安慰災區嘅難民。主啊，求你垂聽我哋以上嘅禱告。以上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我哋同眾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